大家好啊！上條片咪講到陪親戚去深圳維港口腔洗牙，咁啊享用埋維港口腔客人嘅優惠，食埋山海飯店呢一間潮州菜嘅寶藏飯店之後咧，就去珠海嘅。咁今次去珠海咧，我都 book 咗一晚酒店 hea 下嘅。咁呢間酒店咧，哇，都好想介紹俾大家咯。之前咧就拍過好多次珠海啦，我哋咧就坐金巴，長者來回咧就66蚊人民幣，咁啊睇下欣賞下港珠澳大橋嘅風光，車程大約40分鐘咧就到啦。過咗關出咗關之後有好多食肆，咁有一次咧我就話有一間叫做西關印象嘅雲吞麵奶茶嗰啲好正啦，咁今次咧就揀嚟揀去又揀翻去喎，咁但係似乎好似轉咗人咁啊，今次冇咁正啦。咁下次又要再去試第二間啦。咁今次去珠海苑洗牙，即係 check 咗話唔使洗啦，上條片我講咗啦。咁之後就同朋友食埋飯，嗲埋咧，到酒店咧就已經係夜晚黑啦。咁我今次咧就喺攜程咧就揾咗231蚊人民幣一晚咧，book 咗呢一間叫做益柏酒店。咁我簡體字咧就麻麻嘅啫，咁啊叫做益柏啦，應該冇錯嘅。咁佢喺國衛中央廣場都有分店嘅。咁國衛中央廣場我都住過嘅，都唔錯嘅。不過差10幾蚊咧就話熱賣 No.1，咁我就揀咗富華里啦。一來二來咧，第二日咧就要上去行下圓明新園啦。咁由呢一間酒店行去圓明新園咧就都係18分鐘到。咁仲有咧就寫住交通方便，地處商圈，購物餐飲方便。咁係咪真㗎？咁平？咁上次咧有一間就真係唔係真嘅，咁啊要漏夜逃跑啊，咁啊嚇到我身處香港個仔同新抱就擔心死啊！咁嗰次嘅糟糕咧就同大家分享過噶啦，今次唔再講噶啦，今次講好嘢。哇，200幾蚊咁新淨。哇，有洗衣機。呢個人設計呢個酒店，又係有住過酒店嘅佢。哇，乜嘢都齊喎，200幾蚊。逢係啱我心水嗰啲酒店咧，我就會話設計嗰個人咧又有住過酒店，知道需要啲乜嘢。嗰啲唔啱我心水嗰啲咧，我就話設計嗰個人冇住過酒店嘅。咁睇開我片嘅老朋友、老網友，睇開我片嘅網友咧都知道咧，我好中意呢一個架，最中意呢一行長架咧，咁啊任我擺嘢，好方便啊！好啦，大家至中意睇嘅 room tour 咧，簡單嘅都要嚟翻個。咁首先咧就風筒，咁啊仲有防水器嘅蓋。咁另外咧就係牙刷、牙膏、水杯、水煲、2瓶水。咁啊呢啲一般都齊嘅。咁頭先咧見到有洗衣機啦，咁呢度洗衣液都有嘅。咁同埋多咗個星盤咧就方便啦，洗下手啊唔使打膠啦，係嘛？唔使啊爭用埋一個瓷盤啦。咁又或者個星盤咧就可以攞嚟放啲已經用過嘅毛巾都得。咁衣櫃下邊咧就仲有一個架可以放篋，咁膠拖鞋、一次性拖鞋都有任君選擇。不過通常我哋都自己帶拖鞋嘅。大電視，不過冇雪櫃、冇夾萬嘅。咁啱聽到咧就係我現場就話電視就帶啦，不過冇夾萬、冇雪櫃。咁啊，洗手間入邊我冇詳細影啦，咁但係都好唔錯嘅，嗰啲毛巾啊樣都齊嘅，間隔都唔錯嘅，乾濕分離全部都 OK， 好正嘅。咁啊，反而係影張床褥喎，第二朝瞓醒啊，哇，好舒服啊張床，睇下咩牌子先，原來係席夢思嚟嘅。
咁間房咧就冇太多嘢講啊，咁啊睇晒嘅，講完噶啦。咁啊第二朝早啊落樓下睇下啦，係啊，咁呢度就冇包早餐噶啦，咁啊要出去食嘅。咁啊落到樓下睇下咧，就原來咧就好多間酒店嘅，任君選擇。咁我覺得我哋揀呢間咧都好唔錯噶啦。咁另外賣都得嘅喎，可以買嘅喎，呢度啲酒店啊。咁我曾經試過咧，又諗過去珠海長住嘅，咁其實1個月都唔係好貴嘅啫。咁啊，好遲啲再講啊。咁啊，仲有啲美甲啊、美睫毛啊、面部護理啊，咁呢啲啦，咁呢啲我都樣都唔啱嘅，不過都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就預約制，好搞笑啊，空降隨緣啊。咁我諗佢嘅意思咧，就冇得指明揀邊一個服務員啩。咁尋晚就夜啦，第二朝早上落樓咧，就影下個酒店大廈嘅外形俾大家睇睇。富華里咧係珠海嘅 CBD， 即係核心商業區 Central Business District 嘅宿舍。富華里將國際精品公寓咧就集於一體，將美國第5道同埋東京銀座等國際街道時尚生活咧就引入珠海，帶嚟都會式嘅生活。佢嘅位置咧就近拱北口岸、九州港碼頭、廣珠輕軌拱北站同埋港珠澳大橋。咁喺富華里呢度咧，食方面咧就無憂嘅。咁但係嗰朝咧，我哋就係俾一啲宣傳咧，就吸引咗行咗落去呢個叫做品匯著你食集負一層。咁下邊咧就有3間餐廳嘅。咁我哋每間咧都試少少。咁啊，除咗一間係雲吞麵啦，嗰杯奶茶好似苦茶之外咧，其他都係一般般啦。咁我就唔特登剪片去逐間介紹啦，咁因為都冇乜驚喜嘅，一般飲食。咁反而我係好推介一間書店咧，呢間書店就叫做覓書店。咁佢嘅面積咧就好大，咁入邊咧有休閒咖啡區啊、開放式嘅閱讀區啊，咁環境咧就好舒適嘅，係一間融合性嘅書店。咁如果帶小朋友嚟咧，就一定出唔返去噶啦。咁入邊有好多趣味性嘅小物件啊、精品文具啊，咁我哋都睇咗好耐啊入去。咁係珠海嘅文藝打卡地標之一。好啦，喜歡我有好地方咧，就會介紹俾大家嘅話咧，就歡迎訂閱私生活，撳埋個鐘仔咧，就唔會話我咁耐冇出片嘅。咁就點讚同朋友分享我片咧，就多謝大家嘅支持。咁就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